晒。今日呢條片咧就會係關於隱形眼鏡嘅分享啦，因為我有時收到啲留言啊、DM 啊，都叫我分享下我平時會戴嘅 con 啦，所以咧今日咧就準備咗16款 con 咧，同大家一齊試埋上眼俾大家睇啦。其實我自己戴 con 咧就因為我有近視啦，咁所以基本上日常出街啊，咁我都會戴 con， 同埋我化妝嘅頻率都好高啦。隱形眼鏡對我嚟講咧係缺一不可，即係你化妝唔戴 con 咧就好似冇咗靈魂咁。我化妝咧就一定要戴 con。咁我最常戴嘅咧就係呢個 One Day Acuvue Define 嘅閃亮金定閃轉金 Natural Shine。咁咧 Define 呢個系列咧其實佢有其他唔同嘅顏色嘅。咁 Natural Shine 呢個顏色咧係比較適合我嘅。咁雖然你見到佢有花紋啦，咁佢好似一個放射咁樣太陽花嘅圖案喺個 con 入邊，但係其實咧佢嗰個 con 反而係幾融入到我對眼度咯。咁所以我戴呢一款 con 咧係非常之自然，同埋做到我想要嘅一個擴瞳效果，幫我眼睛自然咁放大。咁所以咧日常戴或者係化妝戴咧都非常之唔錯呢個 con。唯一有一個缺點咧，我左眼戴呢一隻 con 嘅時候咧，佢基本上如果我望住某一個方向眼定定咁咧，佢就會移位咯。咁淨係得我左眼有呢個問題，我右眼係完全唔會有呢個問題。雖然佢會移位啦，我會覺得都煩嘅。我試過好多款 con 啦，但係呢一款 con 咧係我戴上眼最舒服，我可以戴10個鐘都 OK 堅持到嘅一款 con 嚟。咁如果揾唔到其他舒服過佢嘅 con 咧，我呢一世我都會不斷回購呢一款嘅 con。另外咧，其實我自己買 con 咧，我都係中意一啲容易買到嘅 con， 咁所以咧我基本上買嘅都係大牌子啦。咁除咗 One Day Acuvue 啦，咁我仲有買 Olens 同埋 Harbour Crescent 啦。Olens 就梗係韓國其中一個最出名嘅一個牌子啦。咁我大部分嘅 con 玩款嗰啲咧，我都會喺 Olens 度買。咁首先咧就講咗啲入門級字。如果你係嗰種咧我唔想俾人知道我戴 con 啊，或者係我想素顏都可以戴嘅話咧，咁你就一定要試下呢一個Real Wing 啦，同埋 Glowy Natural 啦。咁 Real Wing 我就係試過佢灰色嗰款啦。咁佢灰色嗰款咧上到眼咧都非常之自然。其實真係冇嘢可以講，因為就係好自然咯。咁佢個着色直徑係我所有 con 嘅最細嘅一個啦。咁我自己咧我就中意有放大效果嘅 con 咯，唔中意直徑咁細嘅 con， 戴咗好似冇戴咁啦。我戴 con 唔係淨係因為我近視啊嘛，咁我係想靚啊嘛，咁我自己就偏向揀翻啲有擴瞳效果，即係會放大我對眼啦，同埋 bling bling 嘅 con 咁樣嘅。咁另外咧就係 Glowy Natural 啦。Glowy 佢呢個系列咧佢都有出幾款唔同嘅。咁一款咧就係 Natural 啦。Natural 咧我就有啡色同埋灰色，咁都上埋圖俾你哋睇啦。咁佢哋嗰個直徑咧着色正徑咧就係佢 Glowy 之中最細嗰個直徑嚟。對我嚟講咧，佢係冇放大瞳孔嘅效果啦，咁好自然啦。咁但係咧，佢會有做一個高光點嘅一深一淺嘅顏色。咁淺啲咧就會令到你隻眼睇落去 bling bling，會營造到一個好溫柔嘅感覺啦。而人哋望落嚟咧，你對眼就好似水汪汪咁，好容易俾你對眼吸引住嗰種感覺。咁 Glowy 呢個系列咧我都推薦，不過咧唯一唔中意嘅咧就係佢嗰個高光位咧，佢唔會定點咯。有時你眨眼啊，佢會不斷轉圈噶嘛。咁如果你對眼兩邊嗰個高光位唔同嘅時候咧，你個眼神就會睇得好鋭智啦。所以我用晒呢批 Glowy 嘅話，我應該唔會回購。我比較中意 Olens 嘅 Moonlight多啲。除咗有 Glowy Natural 啦、Glowy 啦，咁仲有 Glowy Tear 嘅。咁 Glowy Tear 咧，咁我覺得都 OK 嘅。Glowy Tear 即係聽個名都知佢係想再做得更加水潤，直情好似含住包眼淚喺對眼咁樣嘅。咁我自己覺得都靚嘅。我淨係買咗個灰色啫。灰色上到眼咧，我會覺得有少少偏藍啦，我自己就一般啦。咁你襯翻唔同嘅妝容咧，清冷少少嘅妝容咧可能會夾啲。跟住仲有個 double tint，double tint 我自己都 OK 嘅，單一隻顏色啦，咁輕微嘅放大效果，咁我都係買灰色嘅。灰色上到眼咧，佢唔係嗰啲好淺嘅灰色啦，咁我覺得都唔會話好誇張。入門級啊、自然款啊，就係呢幾款啦。如果你想再放大少少咧，就係 Moonlight。咁佢哋咧，佢呢一個系列咧，都係我係 Olens 最中意嘅
款式嚟嘅，因為佢個擴同效果放大嘅效果會再大啲、明顯啲啦。佢個設計咧唔會話有咁多隻顏色喺對 con 度嘅，咁所以咧你轉嚟轉去咧都唔會話覺得你個眼神有啲傻嘅感覺啦。咁佢都係外框慢慢漸變翻入去啦。咁我覺得我戴上眼我自己都中意嘅，最中意就係呢一個 choco， 因為我中意啲偏深啲戴上眼好似狗狗眼、小鹿眼嗰種可愛圓潤嘅感覺。咁我就中意呢個 Moonlight Choco 比較多嘅。咁另外呢個 Moonlight Brown 就會比較係溫柔嘅感覺啦，即係戴上去佢都會有嗰種好通透啊，同埋圓潤又水汪汪嗰種感覺，呢個都幾中意。比較誇張啲，呢款我係特登買嚟諗住可能化歐美係少少嘅妝去用嘅。咁佢係超級淺色，咁 Lens 嘅 French Shine Lavender 佢紫色嘅，咁戴咗上眼就好似嗰啲外國人嘅瞳孔咁啦，紫紫地色咁襯翻啲歐美嘅 look，其實呢一款都幾靚。Lens 除咗 French Shine 第二個好誇張嘅一個款啦，嗰個直徑咧都偏大，佢係14.5嘅直徑啦。咁我買嘅呢個 Realish 係啡色，佢戴上眼咧偏向淺色嘅啡色，同埋佢嗰個黑環咧做得比較深色，所以個 contrast 咧會大啲，戴上眼咧就會明顯啲，好明顯嘅。跟住咧就係 Harper Kristen 嘅系列啦，唯一唔中意嘅咧就係佢哋個包裝實在太似，連啲 con 嗰啲包裝係一模一樣啦。咁我成日想揾自己想戴嗰啲 con 咧，都要即係要好仔細咁睇佢呢度個包裝入面嗰啲字咯，佢啲字仲要係白銀色咁樣，好難睇。咁你唔似得 Olens 咧，每一款咧佢都會有唔同嘅設計啦。咁我覺得呢一個希望佢哋有機會可以改善下。我買完啲 con 我會掉晒啲包裝盒啦，淨係得翻啲即係呢啲 con 盒仔喺個櫃桶度。每次要揾嘅時候咧，我要逐個con 盒去睇佢上邊啲字先知佢係咩款咯。咁 Harper Kristen 咧呢個設計我就唔係好中意啦。我就買咗 Secretive 啦、Dolly 啦、Tweed 啦同埋 One and Only 呢幾個款嘅。講咗 Dolly 先啦，Dolly 係我今日戴嘅呢一對。咁佢就係一對好普通嘅啡色 con，佢同Glowy 都有啲似嘅，咁佢咧都會即係佢呢個啡色啦，但係佢會做咗有少少灰灰地嘅兩個高光點，咁所以咧佢又係嗰啲咧會轉嚟轉去，兩邊眼神顏色唔一樣咁。不過我覺得佢呢一款咧就算轉嚟轉去都會係自然過 Olens 嗰個 Glowy 嘅款啦，佢個擴同效果都幾明顯嘅，同埋唔係好 MK 咯。咁另外就係呢一個 Secretive 啦，Secretive 我特登係買 Olive 嘅顏色啦，因為我太多 con 都好相似，我都淨係買灰色啊同埋啡色啊。咁呢一個咧就想特別少少買一個橄欖綠嘅顏色，我都超中意。戴上眼咧，佢會睇落好精靈啦，好似森林入邊嘅精靈咁樣，但係佢唔誇張，一啲都唔誇張，係日常都可以戴嘅 con 嚟嘅。佢個設計咧就係喺個底度會有一抹少少嘅綠色，但係嗰個綠咧都係好貼近中式嘅一個綠嚟嘅，好自然，超自然。我係戴過試過之後咧，我係有再回購翻呢一盒嘅 Secretive 嘅 con 啦，超中意，大家可以去睇下。Secretive 其他顏色我未試過，就係試過呢個 Olive。咁可能我下次用晒呢一堆嘅話，我會再去回購其他顏色睇下。我覺得 Harper Kristen 嘅 con 咧，即係比起 Olens 啲款更加潮啊！我成日俾老公笑話我講潮呢個字，但係潮呢個字已經唔潮啦，你明唔明？但係我唔知點樣形容佢做得比較靚啲，再靚啲，再進一步嘅感覺係啦。所以我自己覺得 Harper Kristen 嘅 con 咧，佢嗰啲款係唔似 Olens 咁有啲老土啊，已經咁佢哋嗰啲顏色啊、配色啊都好靚咯，同埋好特別啊。咁呢一個 Tweed 咧，呢個 Tweed 嘅系列咧，咁我就買 Mauve Grey 啦。咁佢係一個淡紫色嘅灰色嚟，又係超靚啦。咁佢戴咗上眼咧，會有一種朦朧嘅感覺。
嗰少少嘅紫紫地色咧係非常之淡，佢唔係嗰啲 MK 紫啦，佢唔會話好 sharp 啊、熒光啊嗰啲 MK 紫啦，好淡淡地、好朦朧嘅一抹紫色，人哋睇落望落你對眼咧，我覺得有種神秘感啦，又有種朦朧美啦。哇！我戴完之後，即係試過之後，真係超級中意，超級中意，一定要試大家。如果大家中意啲淺淺地色，有啲好朦朧溫柔嘅感覺咧，我覺得一定要揀呢一款。咁佢個放大效果同其他一樣啦，咁都會有擴瞳嘅效果咁樣咯。咁最後尾咧就係最大嗰個直徑啦，就係 One and Only 啦。因為我係買咗 Big Plus 啦，因為我其他 con 咧都偏自然啦，咁輕微放大效果啦，咁但係我想試一款咧就係極大超大眼咁樣啦，咁佢哋個花紋咧亦都係誇張，咁我覺得要配翻啲濃妝，我就買咗啡色同灰色，咁兩隻色我覺得都 OK，上到眼雖然佢會放大好多啦，咁講舒適度啦，舒適度 Olens 同埋 Harbour Crescent 咧，我覺得大家都差唔多，即係我自己會戴幾個鐘我就唔想戴咯，開始感覺有啲斑緊啊，同埋我對眼好似呼吸唔到嘅感覺。咁同埋我覺得佢哋啲 QC 唔夠好啦，咁有時有啲咧直接一戴上眼咧係勁冷眼啊，即刻要除翻落嚟再戴過，都會推薦大家試呢一個 Olens 嘅隱形眼鏡 Moist Cushion Drop，咁佢就係 for 你戴 con 之前滴啦，咁佢就會輕微咁滋潤翻你個 con， 戴上眼咧就會舒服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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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時你覺得啲 con 哇戴上眼勁吉啦，或者好刺痛啦，滴一兩滴咧就有幫助，咁又唔使成對 con 換咗佢咯。一個喺Olens 入邊可以買到。以上呢啲款式咧就係我最近戴嘅一啲隱形眼嘅款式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類型嘅片啦。同埋大家如果有咩想睇咧，喺留言嗰度同我講咧，我盡量都會拍俾大家睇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再見，拜拜。